今次咧係我第一次坐長榮航空去美國啦，咁中途咧我哋就會去台北轉機，咁我哋依家準備出發啦 ，Let's go！ 今次去 Dallas， 我哋會坐豪華經濟艙 ，online check in 好方便，到機場就可以直接 drop back 啦。出發之前啊，香港都要入貴賓室度飲翻杯香檳先。長榮航空由2025年12月開始，已經由1星期5班機增設到每日1班機飛去 Dallas。我哋而家轉機喺台北轉機，咁我哋都喺台北個機場啦，可以入 lunch 度食下嘢先。聽講長榮航空嘅貴賓室有好多台灣美食，要着多2條褲先得啊！航班仲有免費 WiFi 添。依家咧，我哋就去揾長榮航空嘅貴賓室。我哋去呢個就係 E5 Air Lounge。第一次嚟到長榮航空嘅貴賓室，超多嘢食咯！我想講，呢度有鹵肉燥啦、鵪鶉滷蛋啦、鎮江排骨啦、3杯錦菇拌飯、點心啦、珍珠丸、黑椒牛肉包。之後咧，呢一度咧就有個清燉牛肉湯，咁佢可以整一個清燉牛肉麵。咁一個咧就係珍珠奶茶，咁可以自己加黑糖珍珠。咁另外雪糕咧，佢呢度咧有哈根達雪糕，咁有我最中意食嘅咖啡味 caramel brownie 關東煮啊！佢喺關東煮得嚟咧，佢有花枝丸啦、粟米啦、白蘿蔔啦、貢丸啦，呢啲全部都好好食。行咗一圈啦，已經有好多嘢食拎翻嚟啦，每一樣食啲咧都已經好飽啦。食飽飽就可以上機啦。今次飛機嘅型號係波音7879，呢一個座位係第4代豪華經濟艙。過夜包同 Hunter 合作，飛機餐賣相都唔錯，咁仲有和牛食大癲啊！座位係42英寸咁寬闊，以我呢個高度嚟講呢，都坐得好舒服。電視屏幕都有15.6寸闊，睇戲就更加清楚啦。平時喺飛機上面都會特別乾，今次我就發現到呢一支面部嘅保濕噴霧，噴完呢即刻水潤晒啊！長途機最怕就係夜晚會肚餓，咁佢哋有披薩卷食，熱辣辣又香脆，食飽飽一覺瞓醒就嚟到美國啦。今次我哋主要喺德州玩5日4夜，喺機場附近瞓一晚先。今晚就住呢一間酒店，帶大家睇下先。第一日我哋就去咗 Fort Worth 西部牛仔小鎮玩。呢條咧就係 Fort Worth 嘅大街，點解咧？我哋仲會喺度睇啲牛牛行出嚟。呢一個小鎮咧，我覺得好有節日氣氛，好似去咗啲主題樂園嘅大街咁啊！鋪頭賣嘅嘢咧，全部都好靚。雖然係紀念品店，咁但係咧都係誠意十足。西部牛仔又點少得呢一頂帽咧？全部都係牛仔嘅衫。呢一個袋褲啊，我哋裝乜嘢？佢個形狀咧就係用嚟裝 boot。好搞笑喎！第一次見係 boot 嘅皮袋。估下呢個袋嘅，即係呢個係395蚊美金。大家等咗咁耐咧，就係睇趕牛表演。每日咧有2場表演都係免費嘅。長角牛會沿住呢一條大街巡遊，成個氣氛咧就好似睇緊西部牛仔嘅電影咁。嚇死我啦！勁近呢度，啲馬喺度趕緊啲牛，呢度有17隻牛。佢哋隻角係勁長啊！平時喺香港食呢一種美式餐廳咧，牛扒都會好貴嘅。呢一間餐廳嘅裝修咧真係好靚，好有西部牛仔嘅風格，連啲凳咧都係用牛皮做嘅。酒吧台仲有一支好長嘅牛角，咁大隻蝦啊！Jumbo size，仲有3隻蝦同埋
一個6安士嘅西蘭 medium rare。呢個豐富嘅牛扒咧，都只係200-300蚊港紙咋。哇，好多啊！好，我哋而家去 Walmart Supermarket。好多嘢賣喺度。啱啱呢一轉咧就係聖誕節，所以成個超級市場咧都有好多聖誕裝飾。見到呢一套衫咧，就估到我哋今日要做咩啦？騎馬仔，咁所以咧準備咗一啲道具啦，有啲牛仔嘅恤衫同埋手套。哇！OK 喎。Hello， 好搞笑啊！耶！開始之前要簽一張安全協議書，咁確保大家玩槍嘅時候咧注意安全。依家就揸車出發去玩啦！今日嘅真槍射擊教練咧就係呢一位靚仔啦。上堂之前咧，佢會教大家點樣上彈咁同埋操作槍械，紮好個馬。槍柄頂住個心口，解開安全鎖。哇！射中嗰刻咧，真係好開心啊！不原來咁易嘅咩？我估都係好彩啫。玩完槍擊之後啦，咁我哋就去騎馬仔。咁今次咧呢一個騎馬活動咧，我自己都好期待，因為時間係接近1個半鐘。而家咧，我哋入咗個森林裏邊，好乖啊！呢隻馬，你就咁跟住前面嗰隻馬，佢就會行㗎啦。好舒服啊！呢度天氣，咁可以喺森林裏邊騎住馬，沿途欣賞風景，又可以同馬仔傾偈，望到藍天，又落下小溪散步咧，都不知幾開心啊！下一站我哋就會嚟到 San Antonio， 咁係一個充滿歷史文化嘅城市。其中一個出名嘅景點咁就係阿拉莫教堂，曾經係西班牙傳教站。入場本身都係免費嘅，咁所以大家可以隨便參觀。除咗教堂之外，呢度亦都有一個河畔步道，兩邊咧有好多餐廳同埋酒吧。咁相信夜晚咧着晒燈會好熱鬧㗎，都係一啲好遊客嘅地方。行個圈，到此一遊就走啦。呢間係暫時見過最大間嘅一個類似水刷咁嘅 logo 嘅 supermarket。我哋而家入去行街啦。呢一隻咧係佢哋嘅吉祥物 Buggy。咁我相信咧揸車嘅話咧，成日都會喺公路兩旁見到佢大大嘅 logo。原來佢喺當地咧好出名㗎，咁成間鋪頭咧都係佢嘅周邊商品，咁好多人入到嚟咧都係買嘢食嘅。下一站我哋就會嚟到 Houston， 揾到呢一間 Google 推介嘅餐廳咧，好有 feel 啊！呢個就係 rib eyes 嘅沙律，另外嗌咗個意粉，咁呢個意粉就蝦啦同埋 codfish 嘅。好嘢！第3日我哋嘅行程咧，自己都有啲期待啊！咁就係去 NASA 太空總署嘅 Space Center， 咁裏邊咧全部都係太空相關嘅模型。咁估唔到咧，有生之年都可以嚟到啊！咁裏面咧有幾個唔同嘅展區，例如係登陸火星咁同埋月球紀錄片，都係推介俾大家睇。嚟自月球嘅岩石咧都可以摸得到。咁到底當時啲人咧係點樣去登陸月球嘅咧？
另一個必去參觀嘅咧就係超級無敵大嘅火箭，咁大家唔好眨眼啦。Saturn 5超重型火箭土星5號係當年啦人類送上月球嘅火箭，咁只有3枚，好震撼㗎。另一個公園咧就可以睇到太空穿梭機，咁仲可以走入去裏面咧視察一下環境，了解美國太空科技嘅歷史。如果呢度咧真係要玩嘅話咧，就要預6個鐘頭以上㗎。今日第一站就去 Dallas 嘅 The Sixth Floor Museum。呢個博物館咧就係記錄甘迺迪被刺殺嘅事件。當年轟動全世界嘅新聞咧就係呢一度發生㗎啦。喺 Dallas 咧通常咧都係 City Tour 參觀城市嘅地標，特登嚟睇嘅咧就係呢一個超巨型眼球啊！呢一度並唔係博物館，咁只係一個咧30英尺高、極度逼真嘅巨型眼球雕塑，咁所以咧好多遊客都會嚟打卡㗎。嚟到美國一定要推介呢間餐廳，咁就係 Red Lobster。呢一種美式餐廳咧，一入到去咧就已經好有氣氛。咁我自己咧都已經食過2次嘅啦，因為咧龍蝦尾實在太好食，同埋好爽口啊！呢個海鮮大集會有長腳蟹、蝦、龍蝦尾，咁食之前咧都要攬翻個口水堅。今次多謝長榮航空咁帶到我嚟美國嘅德州咁玩咗幾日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呢一條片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呢一類型嘅旅遊 vlog 嘅話咧，咁就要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、like 同埋 share 支持下啦。我哋下條片見。